大家好，我係團長，終於多謝你又嚟探我啦！哇，今日用呢一個海景嚟做開場白，係咪有少少浪漫得滯啊？喂，我嗱臨講啊，因為我真係好肚餓，好肚餓。咁我由邊度開始講起呢？大家都知道我一直都出咗好多檳城嘅片啦。每一次我一出完片呢，我都會收到留言話：喂，團長，你食呢一個唔係最正宗㗎，我帶你去食個最正宗嘅。又或者咧就係話，唉，呢一個咧係邊度有個更加好味嘅。咁我今集咧就盤點咗各樣喺檳城嘅食物，好大部分觀眾都話係最好味嘅，又或者係好味啲啦嚇，正宗啲啦嚇，唔好話最好味啦。咁咧我就同大家一去食晒佢，我就揀咗幾樣嘢食啦，5、6樣嘢食啦，唔係好多。咁我而家咧就嚟到第一站啦。噔噔噔噔，就係呢一個嘅舊關仔角夜市。檳城朋友，你應該知道我嚟呢度食啲咩啦？有2樣嘢嘅，睇下食唔食得落。咁啊，食落啊食一樣。先介紹下我而家呢一個環境，真係好靚啊！而家係夜晚7點幾嘅時候呢，太陽啱啱落山，好溫柔嘅感覺啊！呢個地方呢係好多人嘅拍拖聖地嚟㗎，因為你又聽住啲海浪聲，跟住嗰邊呢又有好大個嘅遊輪，咁有啲人呢就會食飽飯喺呢度釣下魚啊、散下步啊。咁今日呢我就係嚟揾嘢食啦。哇！呢度咁多人企喺度，我估係你啦啩？係你啦 ，OK 喎，又冇我想象中咁多人排隊喎。因為大家都話咧，你一定要5、6點過嚟啊！如果唔係一晏咗，到咗晚餐食飯時間咧，就會好多人。喂，點解呢一度又有米芝蓮嘅？你好，這裡比較多人點的是哪一款啊？就是這個哈。哦，清東人。哦，然後是炸魚肉，對不對？啊，好，那我試一下就。可以加料嗎？有沒有加料的？要加速凍啊，還是要加蝦？哦。我加速凍好了，會要等很久嗎？哦，太好了，因為我朋友都說要5點鐘來啊。這裡人哪裡人？我香港人。哇，犀利啊！呢一個小小嘅廚房咧，就製造出呢一個米芝蓮美食啊！哇，其實坐喺呢度咧都幾浪漫啊，咁樣好似係一個海邊嘅夜市咁樣啊！好啦，跟住另外一個咧就真係好長龍啦，噔，就係我身後嘅呢一間 Rojak 啦。我知道好多香港人咧都唔係好習慣 Rojak 嗰個即係又鹹甜又撈生果嗰種味道，但係咧我食過呢一度嘅 Rojak 咧，我覺得係真係幾好食嘅。我同檳城嘅人講話，我食呢間 Rojak，佢就話啊，你識貨啊！大家都靜地在等待。哦，佢呢一個咧就係最細嘅咧，只需要5溝啫。咁我哋買個細個嘅嚟食咯，好嘛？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冬陰功嘅牌。如果我排下隊嘅時候，呢個牌震咁點算呢嚇？你好，我要一份小的。這裡是。然後想加那個魚餅。哦，這個是大嗎？啊，這個20。哦，這個20哦，最大的那個。所以一般都是全部料都有哦，對不對？好。這個也可以加嗎？好，謝謝哈。那個是沙梨嗎？這個安布拉嗎？哦，是安布拉啊。可以呀，哇，好多呀！謝謝。哎呦，坐近啲冬陰功嗰度先。嚟啊！我真係啊，急不及待啦！頭先咧先係嚟咗個 Rojak 先啦，因為我已經係好想食啊。但係你知我中意咧所有嘢到齊晒，跟住之後咧食下一啖麵，又食啖魚，跟住又可以食個 Rojak，即係中意咧親埋一齊食嘅。咁所以咧我就忍住肚餓，跟住咧就等埋呢一碗麵。你睇唔到？你睇唔睇到？OK 啦。好香嗰種酸味嗰種味啊！我應該係食邊樣先呢？唔好理啦，試下佢呢個索冬先。佢呢個索冬即係類似係呢個咩啊魷魚筒嗰啲啊。哇！已經品嚐咗佢少少嗰個辣味啊！睇下先。哇！
哇！真係講真，我咁大個仔未試過食青嘅冬陰喎。咁平時冬陰功你哋試過啊？呢個係青色嘅冬陰啊，同乜嘢有啲似咧？哇！你一飲落去咧，酸酸甜甜辣辣咁樣嘅，佢入口嗰陣味咧，又冇我哋平時食嘅冬陰功嗰種太酸太坑嘅感覺。果然佢話呢一個係佢哋嘅秘製湯底啊！咁味道。其實我真係最中意檳城嘅嘢食咧，就係佢細細碗，你已經覺得係好滿足啊，好好味。即係呢一碗咧，如果你係放喺一個好靚嘅碗，跟住之後咧，勁大個碗，即係勁細碗湯整到好似 fine dining 咁樣咧，你係可以賣到去60-70蚊。但係呢一個係十幾溝，我唔記得咗，個加個蘇東。食下佢呢個魚啊！雖然佢呢個魚係凍咗㗎，你咬落去係凍啊，但係你咬第一啖落去係一陣香嘅味道走出嚟啦。即係證明佢本身出邊包住嗰層皮係有少少即係醃過下嘅。同埋我覺得佢最正呢一個位係佢呢個米粉咧，係用呢一種好似即係攣攣地好似攣毛咁樣嘅米粉咧，你係更加可以掛到嗰啲湯落去啦。中意食酸辣嘅人咧，一定要嚟試下食呢一個。好啦，我要食和扎啦！哎呀，好期待啊！好耐冇食啦，成半年冇食啦。咁佢呢一個和扎咧，佢其實就係用咗一啲唔同嘅水果啦，有菠蘿、有沙梨、應該係有沙葛，仲有呢個係炸到脆卜卜嘅油炸鬼。咁然後咧就加上呢一個有種甜甜鹹鹹嘅和扎醬啦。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係同一個即係算係新朋友嚟食啊嘛，咁我就排排手手，我唔食啦咁樣，跟住佢話好啦，咁買個細嘅試下啦。點知食下差唔多成盤都俾我食晒。呢個係酸芒果。咁佢本身一個細嘅咧就係5溝，仲爭啲咩？爭罐啤酒。呢個真係好襯啤酒啊！就算我唔係好飲啤酒咧，我覺得呢個係一支班興奮啊！呢個係。關於呢個食物我要講嘅嘢都講完，但係我真係覺得太好食啦，我唔捨得停啦，唔捨得飛去下一樣嘢食啊！各位，我終於嚟到大山腳食芋頭飯啦！真係我心心念念咗好耐。我由1月嚟嘅時候，我已經係好想食啊，因為咧我好中意食呢啲咧，我咩都好中意食噶啦，唔使解釋啦。咁總之咧就係大家都話如果要食芋頭飯咧，最正宗咧一定係我身後嘅呢一間大山腳嘅叫咩啊？芋飯專門店。哇！我一入到去，我已經覺得哇好開心啊！因為咧我平時真係睇好多片都有介紹，但係咧我今次咧真係親歷其境啊！一行到過嚟咧嗰陣啊，嗰個豬雜湯嗰個味啊，咁佢呢一度咧就係煲緊嗰個嘅豬雜啊肉丸湯咁就會加入去有啲鹹菜啦。你中意溝咧就侵啲豬肉丸啦。你睇下，哇！而家晏晝時間啊，幾熱鬧啊！呢個就係嗰個芋頭飯啦。而家咧午飯時間啦，入邊真係坐滿晒啦，已經。哇！佢真係咧完全冇停過手啊，不快嘅，好似摩打手咁係咁畢，跟住煮嗰個豬雜嘅又係咁煮。我見到佢咧真係煮到灼到咧啱啱好，粉紅啱啱熟咧，跟住就撈上嚟啦。好啦，嚟啦！終於有得食呢一個 yam rice 啊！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咁樣深色，一睇就覺得係好好味嗰種啊！其實呢個咧，我之前喺
中餐嗰邊都有食過嘅，係大家咧都介紹我一定要嚟依間度食。咁頭先咧我就見到佢呢一度咧，佢有個白色呢個咧就係嗰個芋頭啦。咁點解佢呢個係深色咧？因為黑油加咗呢個黑油，我都係啱啱先知嘅。咁另外咧就仲有一碗豬雜湯，超級足料啊！呢個係飲啖湯，濕下個嘴先。鹹菜湯，哇！真係飲落都同我之前嗰個有啲唔同喎。佢呢個真係你 feel 到佢嗰個鹹菜味咧，好似熬咗好熬出嚟咁樣。好啊，嚟啊！係咪撈個豬油？唔敢出聲啊！幾好笑，都係朋友帶我嚟嘅，唔敢出聲。我會剪走咗你出聲嘅，你放心啊！佢一食落去咧，係其實芋頭味唔係好重，反而咧係好香嘅蝦米味咯。跟住另外咧，嗰個芋頭咧就係呢一嚿啊！我以為豬肉嚟，呢邊係芋頭嚟㗎，呢嚿應該係。咁咧喺檳城食嘢咧，一定唔少得㗎啦，一定有一個嘅辣椒，咁咧就俾你點入湯入邊嗰啲料嘅。thank you。哇！原來咧食下咧，你飲多啲湯咧，會有人加湯俾你啊！咁好嘅，平時都係咁樣㗎，係咪？總之飲多2啖咯，頭先飲得唔夠多。另外咧，仲嗌咗一碟有個老豆腐同埋滷水蛋，非常古早味嘅一餐啊！咁當然唔少得啦嚇。呢個係我今次旅程嘅第2杯沙律水，非常之控制啊嚇！沙律水冇敵，同大家分享。如果要食呢個 yam rice，你飲呢個豬肉湯一定要大啖醬咁點落去。我平時好少飲醬噶，但係今次咧我真係飲呢個黑油溝呢個辣椒嘅醬咧，食落去真係野味好多。乾乾淨淨。喺度舐舐脷嘅時候，先要邀請今一集嘅贊助商，佢可以令到我一下子由呢一度突然嚟咗呢度，再嚟咗呢度。冇錯啦，就係 NordVPN 啦。NordVPN 就可以透過轉換 IP 地址，令你撳一下就身處咗另一個國家。啱啱喺日本追緊嗰套 Netflix 嘅劇，翻到香港係睇唔到㗎。但係用咗 VPN 變更位置，你就可以即刻睇翻嗰度嘅節目啦。有咗 VPN 咧，就可以令你突破地域限制啦。最重點當然都係要保障你嘅網絡安全啦。當你連一啲公共 WiFi 處理 online banking 啊、網購嘅時候，一開咗 VPN 咧，就好似幫你開咗一個安全網咁樣，幫你偵測一啲可疑嘅連結啊、網絡啊，咁你就唔使話撳條 link 都驚啦。NordVPN 嘅月費咧有機會平過你食一餐飯啊！用我嘅優惠碼仲會額外送多你1個月嘅服務，同埋佢哋係有30日嘅免費退款保障㗎。咁你就可以用1個月先感受下佢哋嘅功能啦。早晨，早晨！今日又帶大家食另一樣嘢啦，就係我身後嘅灣島頭辣沙。唔知大家有冇知道呢？檳城係好出名係食阿森辣沙，而我亦都好中意食阿森辣沙嘅。我平時呢就多數都係去食呢個7條路嘅一個辣沙啦，其實都好好食噶啦已經。不過呢，我嘅朋友就話呢一間又係啦，由細食到大嘅。咁我而家呢就係身處喺呢個叫做Pulau Tikus，咁咧就係喺呢個身後嘅賓華女子中學對面就係啦。咁你可以想象到，平時大家就放學然後走過嚟就食一碗麵，睇下呢一度嘅辣沙同平時嘅辣沙咧有咩唔同啊！
哇！呢個好犀利喎，佢係比較偏離市區，但係咧都攞到呢個米芝蓮嘅喎。啊！佢呢一度咧都係有唔同嘅嘢食嘅。呢個炒粿條咧，我朋友話都好值得食嘅。咁另外呢邊咧就有咖喱麵啦、豬腸粉啦。而呢邊咧就係有呢個經濟飯。哇！因為我應該都有少少晏啊，所以都冇乜好多餸可以揀啊。但係咧，佢有我最中意食嘅沙果。這個是什麼呀？你知道嗎？這個是蝦米。哦，蝦米哦，好像好配飯。我們這個叫做三拜。哦，三拜。哦哦，好，謝謝。下次有機會咧，試下呢一個好似肉碎咁嘅蝦米參巴。參巴。哇！你睇下哥哥啊，佢炒得幾有鑊氣啊！好啦，咁嚟到呢個重頭戲啦，就係今日食嘅辣沙。我自己咧最中意食辣沙咧，一定要配其他嘢，我覺得個辣沙先好味嘅。就咁食咧太酸甜啦。咁呢度咧你就可以配呢個嘅招牌炸薄餅啦、韭菜糕啦，同埋沙葛菜糕。啊，你睇下姐姐仔度後邊 pose 嘅姐姐啦。點解個湯咧要倒幾轉咁樣嘅？變熱啊！給它湯給它熱，因為它這個魚它是熟了，可是是冷的。哦，原來這樣。好啦，試下呢一個嘅辣沙，佢同我之前食嘅好唔同咧，就係我見到佢呢個咧係上面有好多呢個咁樣嘅碎碎嘅魚啊！次次見佢哋煮呢個辣沙咧，見到佢哋係咁啊，將個湯倒落去啊，倒翻出嚟，倒落去啊，倒翻出嚟，倒落去，倒翻出嚟。頭先咧佢就話原來佢係令到嗰啲麵咧可以熱啲，因為本身佢煮完出嚟攤凍咗啊。佢呢個湯底係再濃味啲，你每一啖咧，你都會咬到佢有嗰啲碎碎嘅魚肉，加埋嗰個麵。佢呢個麵咧，你咬落去佢係有少少彈牙，唔會話好似我哋平時食瀨粉咧，你咬極都咬唔到。但係咧，佢又會比米線再彈牙少少啊！呀，喺呢度有個炸薄餅，入邊係沙葛嚟啊！點呢個少少。有少少甜地咁樣嘅喎，係咪？對。然後之前他們都說我吃了不夠正宗。這個就是我朋友帶我過來，他說比較正宗的。對。凍奶，我頭先啱啱佢哋嗌凍奶茶，我諗有得飲凍奶茶嘅咩呢度？有啊，都係叫凍奶茶咩？有啊，凍奶茶咪特冰。好啊，食飽飽啦，真係咧食多幾次就發現真係有唔同噶。我最中意去呢一度咧，真係你每一啖咧真係好多嗰個魚肉嘅碎，同埋我食過有啲咧，佢係真係好酸，但係就唔夠濃味。佢呢個酸，然後配合嗰個甜味咧，我覺得係中和得唔錯嘅。又喺度扮晒嘢啦。同埋咧，我冇影俾你睇，就係佢嗰個韭菜果都好味噶，好香啊！一咬落去，好啦，咁啊食飽呢一集，我哋再食第二樣嘢啦！早晨啊，咁多位，今日咧又帶大家嚟揾食啦。我發現呢一條片咧真係唔容易啊，好似永遠都拍唔完嘅。因為我同朋友講，我話我拍緊呢一條片啊，就想食晒呢啲點講啊，標誌性你哋覺得好食嘅嘢。咁我朋友就話：咁我要帶你去清屋食福建麵，我要帶你去新世界嗰邊食雲吞麵，我要帶你去邊度食淋麵。要食嘅嘢實在太多啦，係永遠都食唔晒。咁所以咧，今日我呢一餐咧就係呢一條片嘅暫時嘅最後一餐啦。見到呢個環境，本地人都知我今日食咩㗎啦。我哋過啦，哇，非常熱鬧啊！好多上班族嚟買飯啊！就喺呢一度啦，門口就係啦。我朋友話咧，次次食呢一個咧都要食2包啊！睇下我今日食幾多包啊！佢呢度咧就係有幾款唔同嘅料嘅，有蝦啦，有粟冬啦，魚啦，呢一個係鹹魚，
雞同埋嗰個係咩加蛋呢？哦，嗰個魚仔啊，嗰個魚仔乾魚仔加蛋，我就決定咧睇下邊一個最搶手。誒，呢個 fish 嘅銷量麻麻地喎，呢個鹹魚啊好犀利喎，哇！哦，後面就係整緊啊，佢呢個係整緊乾魚仔蛋嗰個啊，好似好正喎。我都唔知幾多錢㗎，不過我諗10溝應該有得找啩。哦，我係俾咗20蚊。哦，呢度找翻17蚊俾我，即係呢一個嘅飯仔只需要3溝就食到呢個飯仔啦。哦，佢呢一度咧都係好似一個hawker centre咁樣嘅，有各樣唔同嘅嘢食。好似話呢一度都有其他嘢係好食噶。呢個係咩啊？哦，整嗰個好似酥餅嗰啲，呢個就未焗嘅。揾個靚位坐先。哇！呢度都係有齊晒所有嘢啊，蝦麵啊，炒粿條啊，乜東都有嘅咧。咦，好啦，揾咗個靚位坐低啦。今日咧簡單食一餐啊，一個3溝嘅日式阿媽，一個咧，哎呦，呢一個就薏米水。我問姨姨咧，我話想嗌個雪茶，佢冇晒咯。咁我就話有啲咩係冇糖嘅咧？咁佢就介紹我，咁你飲薏米水啊。呢一個有啲咩開嘅技巧嘅咧嚇？點樣開？望下人哋先。哇，好香好香好香！平時我成日食嗰啲日式阿媽咧，就加好多料嘅，椰漿飯做主，跟住又有隻炸雞啊，又有有蛋啊，有青瓜，有好多其他料嘅。但係其實咧，一個日式阿媽咧咁樣就已經係㗎啦，即係佢係椰漿飯嘅意思。咁佢有啲辣醬啦、森巴醬係咪？跟住有呢個乾魚仔啦，有雞蛋啦，跟住下邊咧就應該係椰漿飯咁樣，簡單就一個飯㗎啦。其實都食過好多次日式阿媽，但係唔知道點為之好食嘅。咁啊，感受下呢一個本地人覺得好食嘅係點樣？我相信個精髓就係嗰個辣醬嗰度，好辣，好刺激，好香，但係咧又唔會食到好辛苦，少少咩咁樣咯。同埋佢嗰個飯咧係我中意食嗰個口感啊！碎咁樣，好味。我朋友話驚我唔食得辣，呢個好辣，我覺得可以接受。加埋個乾魚仔啊，加埋乾魚仔真係非常之配啊！呢一啖好多乾魚仔嘅，但我有啲好奇咧。唔知道本地人你食日式阿媽嘅時候係咪真係就咁樣食一個，定係你哋都會侵啲其他嘢食嘅咧？因為咁食一個應該都可能會好餓喎。我之前咪話喺吉隆坡度食過嗰個，一放入口凍嘅咁樣，但係其實原來日式阿媽好多時候都係可以唔使好熱咁樣食，佢暖都未至於啊，少少溫咁樣啦，但係都好好食。我諗呢個就係好食之處啩。呢個薏米水幾好，佢係真係完全冇糖嘅，係有少少清新薏米味。食辣嘢啱晒啦。正常食飯咧就應該係食咗蛋先嘅，但係咧，Oh my god， 好蜜沉龜仔，最好味嘅放喺最後一啖。哇！冇雞啊，好大風喎呢個。滿足。咁咧食完咧，包住個薯仔就係揼咗佢啊！好啦，咁今日集就嚟到呢一度啦，唔知咧大家有冇俾我啲嘢食吸引咗咧？又或者檳城人你哋覺得我係咪都食得唔錯咧？咁咧今日集咧就嚟到呢一度先。如果大家仲有啲乜嘢你覺得係真係一講出嚟咧，個人都係覺得好食嘅，你就喺樓下留言話俾我知。咁我之後翻嚟咧再食。點解我講之後翻嚟咧？冇錯，因為咧我即將要快閃香港啊，有啲工作要處理。咁之後翻嚟咧，再慢慢食啦嚇。好啦，咁啊多謝大家陪咗我呢幾日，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有蠟醬，拜拜。